大家好啊！我哋係物品事務所啊，我係頭龍士，我係家健。係冇錯啦。咁啊，無啦啦有一次旺角俾我中翻嚟女武神 UA40，今次要開晒啦，因為嗰時話想做乜都做唔到，都做唔到，因為揾唔到。係揾唔到場，最主要係揾唔到場地啊，係啦。誒，做咩？後面阿 Sky 喺嗰度。呢一次嘅兼用陀螺手，係冇錯，好啦。咁啊，得到手，咁啊，我覺得當然要實測啦，要實測啦，梗要。咁啊，我哋嚟開箱咯喎，開箱。咁啊，曲就掃咗，係掃咗佢啦，係啦。你就唔使試佢。係啦，係啦。麻煩阿太教啲劍佬爆教戰，唔該。咁啊，女武神啦，通常我估應該好多人配呢個配置嘅。我唔知係咩配置啦，就係我哋要呢個。不過唔緊要，係咩陀螺線唔知把將把搞掂唔知放邊。擺咗啲啊！唔係嘛？我揾下佢一係。我哋要心靈手巧。咁啊，係啦，開緊。咁啊，麻煩教啲劍幫我開一開啦。呢一次就係女武神 UX 20，好似你榮耀女武神。好似你有對女武神有個冇愛好似。我本人就冇愛嘅，我就對天使猿還有愛。係喎，天使猿話係啊。有機會叫陀螺士咯，實測下天使猿。好啊。咁當然啦，前提要叉到啊，因為叉到。係啦。睇下強化買到嘅話，我都可以嚟實。係啦，要中咯。靚啊！我相信大家都覺得好靚。係啊。呢個就係榮耀女武神嘅問題。其實都重喎，睇下。好重喎佢又。有冇大磅啊？加去。有。OK，咁你順便答埋。係，唔該晒。呢一次嘅軸心 LF 又係好實用嘅。係啊。NR 好咁啊，下 OK，磅可以磅得，磅得㗎。呢次呢次睇下磅到幾多 gram 啊？今次。幫我哋。你可以睇下 Sky。睇睇呢個磅數。開唔到，好嚟啦，慢慢加去睇下幾多 gram 啊！榮耀女武神，冇錯。呢一次係正批，就佢發射，好可以，睇睇下幾多啦？3、2、1， 43.6。你上次你係幾多 gram 啊？42.2。哎呀，呢一次女武神，呢次女武神好高喎，高威啊！哇，高威啊！女武神喎，真係就係 Sky 嘅女武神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去睇下佢幾多啊？順便啊，真係啊，低咗43。係啦。OK，咁啊，播埋呢個完全睇下幾多 gram 啊？幾啦？45.77到啦，OK，咁啊幾好嘅，係唔輕啊，重女武神啊，好，咁我哋嚟咯喎，開戰咯喎，好開戰，好，我哋進行開始對戰，首先女武神 LF， 跟住鯊魚160K，好，預備，2分仔啊都係啊，好 ready set 3 2 1 go！有少難，好第二場，我數啊 ，ready set 3 2 1 go！ 調起咗，好2-1 ，on finish， 好，第二隻，好，首女武神 LF 跟住笨160H， 好，預備 ，ready。Set 3 2 1 go！ 係有大多數嘅豬油，但係要喺持久上面練到㗎。係啦，畢竟講到底，你冇晒隻功嘅。好 ，spin finish 1-0，第二 round，ready set 3 2 1 go！
喜棍 spin finish 2-0。係依然世界賽程咁啊，依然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好，女武神 LF 跟住長空天馬長空天馬760 R 760 R yes 冇錯。好，做好先。好 ready set 3 2 1 go。隻馬係有啲持久嘅。好，女武神 LF 跟住閃片龍9路能 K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閃片龍啱第一個係冇錯。好，閃片龍啱啱下放嘅呢個階段，其實閃片龍都係好勁。係好，女武神 LF 爆人150I。好，爆人叔叔 ready set 3 2 1 go。係撞過女武神嘅。恭喜女武神。女武神，佢嘅特性擺喺度。係冇錯。射咗。好，女武神 LF 跟住銀狼3路能 SB。好，裝我先。好 ready set 3 2 1 go。一係就係 over finish。好，武神天使聯盟對住呢個女武神 LF。好，冇錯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係撐得住。好 ，finish 1-0。冇錯冇錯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恭喜女武神。女武神喺馬技方面係有，但係咁當然啦，唔晒。好，帝王770H 對戰女武神 LF。一隻冇錯。Ready set 3 2 1 go。係女武神。好，恭喜帝王嚟話。好，呢個下屆 K 跟住對女武神 LF。冇錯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馬界都係啱啱出有名嘅，恭喜呢個下屆。呢個下屆啱啱參與隻長度擺，呢個要再模式，好，模式係跟住咩舞？高舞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佢隻所以就變咗下界，只有下界強度擺喺度。好，子彈球證對戰女武神 LF。子彈師就第一個可以分身。冇錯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師就真係冇咩好講啊！師衝歸衝佢。好，恭喜子彈之頭先。但係有能力打贏呢個。Ready set 3 2 1 go。因為飛咗出去。因為子彈師就嘅。好，OK。再啊，我哋啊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好，恭喜子彈之頭獲得勝利。就講到底都係係啦。好，鯊魚360 FV 對戰女武神 LF。23冇錯。對榮耀女武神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兩個咧係極限心機勝利，恭喜晒鯊魚。鯊魚好，非常之不錯。冇錯冇錯。至今都係非常之健好，女武神對 LL 即係對女武神 LF 唔錯，嚟咯喎，嚟咯喎。好 ，ready set 3 2 1 go。
獅子酒，冇錯，太大力，好改貨嘅女武神。冇錯。好，長空天馬170 LR 對戰女武神 LF。Ready, set, 3, 2, 1, go！ 我睇下幾好。因為揀機勝利，恭喜長空天馬獲得其實好啊，真係夠講。原裝就係大士酒啦。所以其實而家依然都係非常之建議買先買。係。女武神唔弱嘅，但係你冇改裝就。好啦，咁我哋拍攝完啦。我哋呢個片就到呢一度。咁當然我哋日後會有更加多嘅陀螺啦。咁當然女武神只係其中一個啦。畢竟揾到女武神啫。至於其他嘅陀螺咧，我相信日後都會慢慢開翻。我相信係陀螺老師都帶領過大家，我相信會更加多嘅陀螺嚟。好我哋喺下一次嘅物品事務所開門嘅時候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